唉，其實呢，我有啲嘢想講嘅。鴻福村呢係一個幾好嘅住處。第一呢，安靜；第二呢，就係是是非非呢都可以隔住一扇牆呢，或者係隔住一扇窗呢去避開佢。但係呢，有樣嘢我一定要講啊！頭先啊，屌你老母嘅化閪啊！我頭先去菜市場嗰度買米線食喎，跟住咧米線咧係新開嘅，冇事冇幹。米線過去嗰邊咧，米線向呢邊發展嘅一大批嘅婆娘咧，賤到啊打把鬼啊！佢老母閪，佢點樣賤咧？就係中意喺背後話講人哋是非。我呢係事實上係俾佢哋認識到少少嘅。講個是非係講咩呢？唔知講咩嘅喎。總之就話懶係咩咁。屌你老母嘅閪！個婆娘係幾廿歲人。我同你講啊，你有仔有女，教出嚟嘅，但願一世都係小學生，一世都係長唔大，或者係活唔成嘅綜援戶都冇相干。但係求下你啦，俾啲安靜人哋啊！即係唔係話你傳染啲乜，我會介意啊？係俾啲安靜人哋啊，係俾啲人哋食早餐嗰陣時呢，可以享受一個美好嘅清晨嘅美妙開始都好啊，係咪？晨光熹微，恨晨光之熹微咩？你恨晨光之熹微咩？唔係啊嘛？唉，我唔講都唔開心噶啦。總之我就話你嗰一紮加埋個麵包鋪啊，個麵包鋪嗰度啊，如果諗下係嗰啲真係教出嚟嘅仔女一世都係小學生嚟噶，冇撚辦法噶。你咪睇阿叔我咁嘅款，食下煙咁樣。但係其實我係戥你哋嘅後代呢，覺得家祖呢冇保佑，風水呢輪流轉呢都轉唔到去你屋企嗰一橛呢。其實係抵你一世呢喺菜市場嘅，下一代呢都係菜市場。屌你老母係咁。